天去當夏天走啊，係啊。所以冬天走車，各位朋友喺加拿大嚇要小心啊！你唔好跟車跟得太貼。你走快嗰個後邊嗰個車亦跟追住你㗎。係啦，你走得越快，佢跟得你越快。比如呢條道路好暢順啊嘛，突然間你前面有人塞一塞你，你掣一掣，佢喺後面截。頭先個車禍，車尾係咁啊！頭先個車禍3架車嚇錫埋一齊啊，就係咁啦。加上啊呢度咧好多咧都係印度人啊，咁佢哋喺印度咧熱帶地方啊，走車瘋狂到死，又唔守紀律嘅。咁嚟到呢個賓頓市嚇，呢個賓頓市而家嗰啲保險點解唔貴？嗰啲車保險就係呢啲印度人咯，唔守規矩行車嘅啲車禍啊，全個安省全個加拿大人最高就我而家住嘅呢個 Brampton， 印度人造成㗎啦。所以大家嚟到加拿大，無論喺邊個地方住，記得守交通規矩同埋行車，特別係冬天啊，一定個距離要保持起碼2-3個車位咁遠，唔好黐咁埋啊！